哇，準大三元喎，係一個版嘅大三元啦。佢提到好多球員嘅名，包括有 McConnell 啦，包括有馬爾斯端拿啦，包括有奧比托平啊，包括史亞琴等等隊友啊。係啊，呢場波可以講係一隊波嘅勝利啦，即係由教練嘅調動啊，到頭先你講一紮球員嘅表現咧，個個都有一段時間有個亮點。對方實力好強，但係對我哋每一個人嚟講咧，都係一個咧同樣嘅挑戰嚟嘅。今日咧喺佢哋帶領之下咧，第四節啊，佢哋贏32-18嘅。所以咧就佢 game 組打得麻麻地，但係始終人嚟噶嘛，佢唔係 perfect 噶嘛。所以咧我哋 overall 嚟睇咧，其實哈利仔喺呢個季後賽嚟到總決賽咧打波嗰個表現都係真係相當之好。佢亦都講到話咧，守 SGA 咧唔係一個人嘅責任，係成隊波嘅責任嚟㗎。咁亦都係提過啦，咁多主場球迷之前有咁多以前溜馬嘅名宿出嚟撐場、出嚟打氣，佢哋當然咧感到好開心啊！林夏特咧可以講係呢場比賽無名英雄啦嚇，即係唔好以為俾 SGA 攞唔到30分，我覺得佢都成功咗㗎啦。佢講到話咧，問佢爸爸都喺度喎，點樣慶祝啊？咁佢話啦，我哋翻屋企咧會慶祝啦。睇下全場裏邊最感到驕傲嗰個爸爸就係哈利爸爸。係，哈利仔就遇到哈利巴咁啦。好啦，咁啊，今日喺哈利堡頓、馬夫連、史亞琴等人帶領之下咧，溜馬116對107擊敗咗雷霆嘅，咁啊場數咧而家係領先2-1。